保持距離先。點解車尾好似冇人？點解車尾好似冇人報中線有架車條火箭嘅？我發現我前後好似都要拍片嘅喎。你死啊你 Cobo！死啦！小心啲。我仲要好耐冇玩過，救命！今日拍片普及化。係啊，我哋邊度拍用 upload 住嘅咋？收費站。我仲要係呢個原片 upload 不作剪接啊！我係。哇！咩事？哇！邊度啊？前定後？哇！好明顯我得一次，K 得小心。得啊得啊。喺條面收費站停啦，唔使講。咩事啊？唔知邊個打橫？咩事啊？俾人撞咗，佢拎機。邊度？俾邊個撞啊？你行啦行啦。不啦，行到嘅話就繼續行啦。咁樣先。哇！俾細佬啊！細佬咩事？完全冇撳過任何掣表示。使唔使停啊？唔緊要，我哋實追到嘅。809。7205今日好多意外喎。邊個撞佢啊？血光之災。其實我個畫面睇係冇人撞佢，佢自炒喎，好似係。細佬表示完全，細佬表示可能同細佬有關，但完全唔關細佬任何人為上面嘅操作失誤。佢就一走，之後我撞咗佢死咗。7473周二。阿傑行先啊！ 73。Eric 你去最左定咩啊？左咯。啊咁我最右啦。咦唔係喎。邊姐你部車好長啊唔係頂。天姐嗰度快啲好似。現貨好明啦7%。嘛，你係咪唔知？言佬就話冇嘅。細佬表示剛才入收費站之前大力咗下，然之後部車唔知點解氹咗一下，跟住見到後面炒晒。邊個拎？唔係，其實炒兩步啫。都石。我唔知，係我喺毫無理照之下拎機拎到成部車氹翻後。大佬拎機啊？細佬。細佬。係細佬啊！細佬拎機啊？我覺得細佬會喊㗎。先叫佢拎咗下，咁多拎到個個都嗌佢大佬。拎到。咁啊，你應該最明呢個感，你哋應該最明白呢種感受我明白，我明 S 白。 King 你都應該明喎。嚇？點解我會應該明啊？成日認錯你同風眼嘛。唔係啊，係個個都嗌我個名出嚟，話做咩啊？傑你對號入座啊？明顯我聽得明喎，我聽喂，我得明。問下做咩事啫？做咩啫？又睇。收錢收到。邊姐你前面邊個嚟㗎？好奇嘅。得咯。哦得啦。收費站。我見慢車想知咩事嘅。唔係啊，OK 啊，正常啦。我驚 Taxi King 冇電啫。 727快先。多謝。啊，好好啊！呢個真前面有係好俾慢嘅咩反應啊！真係。得佢喺度嚼啫嘛。謝咯。位就係咁樣上咯，識上位咯，呢啲係咪？唔知點解727攞快線，727攞快線，727攞快線。多謝。多謝。我我就位係咁樣上噶嘛。我上就上神台㗎啦你。哎喎！邊個上神台啊？哇！得唔切啊！咁我賴咗啦。係咗啦，我應該要拍片啦。收啊！都係我一定要拍片啊！呢度開始。哇！你再拍片話真係拎死我喎，阿傑。我俾阿細佬差啲揼死喎，但係執得切咋。細佬完全冇得過喎，細佬輕輕掟個 break 啫喎。拎機啊！佢冇被拎㗎，阿傑永遠都係咁啊佢。喂，我冇懟埋佢啊！我30幾 percent 嚟啦。好似阿 Queen 咁樣，好似以前嘅 Queen 咁樣望翻佢就係。咁啊有關我車啦，哎呀！成鬼日我落邊姐車，打著廿中槍。成鬼日我落斜嗰時收慢少少嘅。哎呀，前面個搭錯未？呢個無啦啦咁樣。變得幾快喎！你把聲係轉得切喎。犀利喎，學到嘢喎。注意細佬拎機，注意細佬拎機，咁通過細佬拎機。細佬唔使俾面。緊要見到仲好遠。
咁 Taxi King 今日應該有大把片㗎。我揾陳你阿傑你放過我啦。喂，你同細佬講好咯，唔好同我講啊！我都係俾細佬陰嘅啫喎。 695收cut 快線。細佬表示今日網上行程嗰時，咪條路趌下趌下。係啊，我都係喎。我都係啊。細佬表示今日網上行接咗屎，成哥請教訓下你個仔。成跳落趌下嘅話，小心地成仔喺下邊喎。追到尾車，阿傑真係驚到啊！驚啊！我30幾%啊！行埋啲咯。你100% 都係咁行喎。係啊。係喎。 100% 都行到。但係一死火就行就冇辦法啦，一定。而家靜嘅嘢。最開心都係玩一雙。有得講啊嘛。Eric 咩啊？啊？前邊收費站。哇！阿爹知隻乜停喺度啊？依家玩二雙同鬥快冇乜分別，基本上。唔係睇有邊啲人啦，睇有邊啲人啦。係啦，某啲人咯。係喎，話說而家 R3係咪 fix 有冇 fix 到炒車個 crash game 嘅 bug 反車？有。機得咗定有？前定後？中間。我有。你哋班友唔打燈喎，真係。燈要收錢㗎嘛？邊個唔打燈？你先啊 ，man 車，唔係喎，Sky 拿嚟喎，黑色雞啊！咁我行先啦喎。你唔係啊，你收皮我得啊。你算罷啦。車司機入得未？車司機入得未？多謝。得未啊，車司機？得啊，有啊有啊。 3條線讓晒你啊，Queen 姐。唔開心。再 KW 讓埋我。你係快線做嘅。食 K 得俾人夾硬包尾。我成日都包尾㗎啦。 Thank you 晒。咁樣聽唔明啊，402。俾我唔啱啊！喂，你追貼少少得唔得啫，阿傑Queen 姐小心 Taxi King 喎。我翻你返小心啊！我想問快線邊個嚟？乜嘢啊？佢隻貓成快我默選冇乜電啊！最多咪死。你死還死，唔好累埋後唔邊。係喎，等等先啊！阿傑你係咪有數要還俾阿蘭姨啊？咩數啊？咦係喎。我讓俾你啊！唉，算啦，唉，講咁好。啊！我又話咩？又話試下啦，咁試下啦，咁啊！佢幾靚喎下邊。哇！轉話題喎。跳落去咯。好喎，未見過嘛。啱跳海。開心大反應。哇！你跳落去都爆頭啦。爆漿。開始。知唔知你喺後邊啊？係啊。我係我嚟㗎，傑。唔係 Queen 姐嚟嘅咩？Queen 姐嚟㗎？係啊。我嚟㗎。 632入隧道，632入隧道，632入隧道，632入隧道。我去排線啊！俾你上嚟去睇下，即刻你上嚟啊！你上嚟啊！你上去啊，Queen。上緊啊！架車俾少少時間得唔得啊？落車喎。諗多下。部車咁屎嘅。你翻到啦我。雷諾啊嘛，Queen 後邊嗰個你俾我攝入你哋。我仲快過雷諾喎。 ？LV 嚟喎嗰個好似。屌。入啊！ L 你俾我入先。入啦。我驚嚇親啊！隧道有比較慢啊，行得小心啲。我唔見嘅喂，你到未啊？阿傑唔好轉彎位，我影唔到住。點都入翻嚟。好啊。好啦，可以啦，你可以啦。仲有個彎啊，仲有個彎啊，我停個車。隧道小心慢車。唔係啊，呢隧道。
，BN 都入得㗎。所以我唔知嘅其實。好啊，唔該。佢緊斜啊， BM 可能等緊啦佢支持咗。你又唔行埋佢啲，佢而家係得逼力咯，唔係報緊仇咯。入咗先，你入咗先。我手，我冇力啊架車。過咗你你咩嚟㗎？Ben 師兄你啦 TBK 恐怖。過咗都冇你。我唔係啊，原來我落咗 M 波 sorry。過咗啦，過咗啦。前邊好恐怖啊！你點解355係？點解啊？有人要報牛啊！上嚟啦！報到你咁遠，報到2046都未。乜嘢？我咪喺你後邊咯。好遠啊，兩個車位啊，佢嘅。我撳咗咯喎。我俾有上緊去啦，俾啲少少時間得唔得啊？阿健，你搞佢通知後邊唔該。 501入隧道，501入隧道，501入隧道，501入隧道。寶寶你唔使驚喎，我同前面保持距離㗎。我驚我懟你啊！報啊，係啊，快少少啦！我一打4顆燈係即刻得。我都有啲叻機，你係前後錯下㗎。我 tap 咗咯，但係做唔到嘢嘅。停咗咯。喂，阿傑，你呢個報仇好弱雞喎。點解好似好叻咁喎？我部機冇辦法。聲咯，O 唔 OK 啊？滿唔滿意賺啊？得啦，還咗啊！嚇，乜都冇。 OK 啦，OK 啦，OK 啦。條路係咪震下？而家後邊需要打。阿 Queen 你讓我啊！哇！喂，大佬你咁樣有乜網嘅喂？落有去啦喎！慢車小心。細佬咯都話。喂啊！我話剔佢剔嗌緊我，佢嗌緊我。我全速追翻上面啊，阿傑。入 M 波 TDK 入翻線啦，TDK。唔係啊，中線啊要，要行翻左線啊，中間啊，因為收到，加速中。因為太叻啊，太多人啦，做唔到啊！其實我想問你你有幾多個人嚟你唔㗎？係 alternate tap 喎，見你佢有 alternate tap 你咩我 Queen？ tap 咗幾次㗎啦，但係都停唔到啊！係啊，停唔到啊！我覺得係話名後邊嗰啲完全窒下慢嘅。個個都窒下㗎。 FPS 得17咋我。 538入隧道，你都係識翻個車 cam 算啦，阿538入傑。隧道，收到538入你又唔識隧道。 cut 片，好渣嘅。又得學咯，有幾難？隧道口加慢佢速。唔係啊，佢最慘係拎機嘛，拎機嘅話拍出嚟都核突噶嘛。我俾人 tap 親都100嘅即刻。我唔係叻機，我係慢咋。點解你可以風眼 tap 真係有排你頭，風眼真係有排你頭條。片你哋睇啦，依家。一啲都唔係 cut 刀費嗰時 cut 出嚟啊真係。係咯。風眼我憑緊你頭，風眼我憑緊你頭。我想問細佬同阿風眼，你兩個幾多公里？你哋唔好擒頭啦，我哋後邊我哋後邊542咋，第二個隧道都未入啊。前邊有個油站啦，停一停啊！一係就入停啊！梗係油站啦。入城叻機喎應該。阿傑你好渣啊，阿傑。唔係咯，好渣啊！阿傑下次我示範你睇啦。嗰個位置。喂，我救佢啊！唔好咁啦，就還咗數咪算咯，20%。喂，要走數結。 80咯，我 cut 線啦。咦，唔係喎，呢個走數結。好嘢。你 cut 佢快線啊，細佬。即係司傾你示範俾阿傑睇咪得咯。好啊，一陣先。反正阿 Queen 姐喺你後邊啫嘛。係咯，阿 Queen 你快啲追上嚟啦。係49叻機。呢個城尾咩？公啊，我想問一問我個睇頭你啊。我爬唔到個過咗。請注意490有兩部街車上路，490街車上路，490街車上路。490街車上路，另外487有死車，487路肩有死車，433收疑，433收疑，433收疑。亂到聽唔到邊樣打邊樣啊！都唔知邊樣打。信息混亂啊！我告你。喂，睇司機，我想 cap 你喎。你 tap 我做咩有乜用啫？我已經喺邊有3屏啦，細佬。唔係喎，平排喎，我睇住。哇！唔好啊，我危險啊而家。我睇我喺，如果我 cut 過請注嘅話，咪意即係油站後入隧道，油站後入隧道。你未過我啊！
我拎機，03拎機。過咗啦。F 街。注意油站有街車，470油站有街車。等陣先，阿 Queen 你係咪喺後邊影住㗎啦？哇，好遠啊！唉，咁下一程先。你部車加快啲啦。我後邊嗰個有冇事？我認真想問我後邊嗰個有冇事？你仲想幾快啊？game 都做咩冇得慢嘅？係咪？前面嗰個的機啊！其實我後邊邊個嚟嘅？哇！呢啲做乜嘢啊你？我見到 game 係有舞龍咯。掛住玩電話嘅後果。可能太多人玩。我近視睇唔清楚個牌，咪使近啲咯，唔得咩？我後邊嗰個係咪燃到嚟㗎？我想問。唔好意思，我想問下咧，而家個公告新增咗個 DLC 係乜嘢嚟嘅？前面又暫停啦，4分鐘開始放。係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巴打，我想問咧，上面新增個公告新增咗嗰兩個 DLC 係咩嚟㗎？重貴 DLC 點解有免費嘅？話時話。係個 save。OK，明晒。你係咪有暫停啊？係。翻去邊啊？再前啲。我發覺細佬俾人懟住。好力啊！Aaron 有冇開 cam 啊？冇啊 Coco 你做咩撞埋 BNO 度啊 ？Sorry， 啱好搖 cam 轉翻一 cam 嗰時睇唔到。我開 cam 都冇用，都錄唔到你講嘢啊！啲最笑嗰啲。有人錄到㗎啦。即係602，你行前少少，我哋得晒。點解你哋拍唔知啱啱出去搞翻先。講翻嘢叫你。你唔係以為你走到啊嘛？打件生強。你順便入油先。好叻喎！而家唔知點解。人多嘛？跌 point 1019啊！1091啊！1091 block。其實咧，如果 Aaron 推前結褪後會點咧？即係阿 Queen 姐咁樣咯，上次。我係 Blue Tag， 唔使理我，去廁所先，好快。我等埋你啊！我拍咗最右喺油站右手邊啊！唔係會啊！我死啦！結真係褪後。有街車126嚟。唔好放屁啦！係啊！緊急通告，細佬表示非常的機。+1。其實你係見細佬。其實依家等呢，等運到。緊急通告。知邊個去廁所？等得仔啊！請注意任何咁多條道。咁行咯。我有站有街車，出咗小心啊！請先讓車走先咯。請讓街車先行，請讓街車先行，多謝合作。